Hello，大家好，又係我 Ken。咁咧睇呢條片之前咧，記得訂閱我哋利嘉閣 channel。咁啊睇真盤一定要睇我哋利嘉閣。咁咧今日同大家睇一個上湖居3房嘅單位，咁啊靚裝修，咁啊即刻去睇下先。咁啊由門口開始睇起啊。咁啊掃一掃個客飯廳先。你見全部換過晒地板，換過晒大門。望咗出邊客廳嘅景先啦，出邊對住天耀村，咁啊樓下巴士站，咁啊交通方便啦，行到去天水圍西鐵站，咁啊睇翻個客飯廳。業主咧咁啊做咗呢啲電視櫃啦，特色牆啦。你見佢咧個電視櫃係斜斜地嘅，咁啊就翻少少呢個嘉湖嘅鑽石廳啦。咁啊多數都係喺呢個位做鞋櫃噶啦。咁啊呢度有個餐邊櫃啦，咁啊通風窗。咁啊睇下個廚房，全部裝修過嘅廚櫃啊，呢啲鑲咗不鏽鋼板啦，好易打理啦。廚櫃、地磚，咁啊上邊盞燈少少問題就係小問題嚟嘅啫。咁啊入去睇翻個走廊同埋睡房。呢度咧佢又用咗嚟做個衣帽間嘅，成間房用咗嚟做衣帽間。咁啊呢邊啦，洗手間啦，全部新換過晒啊，嗰啲鏡櫃啊，企缸啊，相當之靚仔嘅。咁啊睇埋另外一個睡房，好光猛啦，向翻天耀嗰個方向。咁啊睇埋主人房，咁呢度就兩邊對角窗啦，咁啊採光相當之足夠嘅。咁啊呢度就有個凹位做埋衣櫃啦。咁啊好多客咧就中意揾上湖居，貪佢方便啦，又冇呢個落湖居咁熱鬧啦。咁啊靜啲嘅，清幽啲嘅。咁啊中意嗰個單位，歡迎聯絡我帶你嚟睇下嘅。